咁呢款大木色家咧個產地咧都係台灣嘅台東縣出產嘅，同埋呢款鳳梨釋迦咧都係台灣嘅台東縣出產，只不過咧大家咧嗰個品種係唔同嘅。品種不同，大小不同，價錢也不太一樣。外皮顆粒很粗的是大木釋迦，外皮顆粒小又平滑的是鳳梨釋迦。現在一顆大木釋迦到了香港，大約比鳳梨釋迦貴上60元。其實如果呢款大木釋迦咧，最主要佢係熟咗，其實已經差唔多隻隻都會好食嘅，好少咯，大概可能係1成至2成嘅係唔好食嘅。但係如果台灣出產咧，大概99% 嘅大木釋迦都係會係好食嘅。如果台灣兩款嘅釋迦比較，佢呢隻係會比鳳梨釋迦會好食。個核咧就比較少啲，同埋啲肉啊滑啲啊甜啲咁樣嘅。個水分咧都比較多啲咯。大木釋迦記住一樣嘢就係，如果佢未熟，千祈唔好擺雪櫃。如果擺雪櫃，佢會有機會變咗啞果。啞果姐嘅意思就係佢唔會再識得熟啦，變咗會死咗。所以存放嘅方法很重要。如果翻到去嘅，你冇諗住咁快食嘅，就最好攞報紙包住佢擺翻雪櫃，咁樣 keep 咯。但係如果佢都係生嘅，就直情就最好唔好雪佢，就咁擺喺台面啊或者廚房就咁擺1日咁樣咯。總之佢一軟咗身咧，先雪翻住佢就係最好嘅。撳落去啊，捏落去啊，一啲都唔腍咧，或者係捏唔入咧，就一定唔食得。但係咧，一熟咗咧，你再擺多1-2個鐘咧，嗰個成熟程度係變得好快嘅呢個。而家大木釋迦嚟講，最主要你買就睇下你想幾時食啦。如果你想即食嘅，就要請個店員幫你揀啲比較熟少少嘅。記住叫個店員幫你小心啲包裝，因為如果熟咗嘅話咧，比較唔小心啊，翻去可能會已經係成隻散晒㗎啦。咗就會攞筷子夾嚟食咯，因為你好難攞手攞啊，因為好腍啊，佢啲肉會全部腍晒啊嘛。如果佢係生嘅，你最好都係擺翻出嚟室溫啦，就咁擺喺度大概可能4至5日到啦，佢先開始會成熟咯。鳳梨釋迦存放就比較方便啦。你想儲存得好啲咧，其實可以唔使用報紙包住佢嘅，因為呢隻比較耐寒嘅品種嚟嘅，啲嘅起碼都要8成至9成熟先係最好食咯。唔夠熟咧，佢可能會比較生身啲，比較硬啲咯，啲肉都會。喺呢隻咧就真係要肉要切啦，好難搣到佢嘅，因為本身佢冇乜釘啊。呢隻咧嗰個甜度咧就正常就唔夠大木釋迦嗰個品種係甜咯，嗰個肉咧就會冇嗰個咁滑咁幼細。嗨，你看得到嗎？我已經看到剛剛活動的新聞了，你看得到嗎？加入好評友會員，只要用臉書或是 Google 賬號就能一鍵註冊，也可以用電話或 email 註冊，限時免費，快來註冊蘋果新聞網。現在趁蘋果免費，趕快加入哦！